各位同學早晨啊！到最後呢，我都係趕唔切呢去同大家去做考試之前嘅溫習，咁我都照樣呢錄段片俾大家啦。我哋之前呢講到丁部嘅第一題啦，咁我哋呢一個影片呢就講埋丁部嘅第二題同埋第三題。其實丁部第二題呢個坐標嘅面積即係用分割法或者填補法呢，就如果出係丁部呢，就冇咁簡單嘅，應該就會係冇咗呢啲嘅格仔啦。咁即係佢冇咗呢啲格仔嘅時候，咁佢當然就會俾翻呢呢幾個嘅坐標俾你啦。例如話呢度有個四邊形BCDE 嘅四邊形呢，佢就俾翻你嗱，你當呢度冇格仔啦 ，OK？B 嘅坐標呢就係-3同埋1啦，C 嘅坐標呢就係3同埋1，D 嘅坐標呢就係1同埋5，同埋 E 嘅坐標呢就係-3同埋3啦。咁你當條題目就淨係有呢四點俾你，同埋呢係冇格仔，跟住最尾嘅目標就係想你揾翻呢個四邊形嘅面積啦。咁如果我哋要係咁樣做，咁我哋其實做嘅方法就同即係平時我哋計面積嘅情況都係一樣啦。睇下呢喺呢度裏邊呢有啲乜嘢嘅水平線或者係圓垂線啦。OK， 咁你其實呢度裏邊呢就見到 BC 呢一條呢，就係水平線啦，因為佢哋兩個呢嘅 Y 坐標都係1，咁即係大家都係住喺1樓咁解啦。咁另外你睇到呢就係 BE 呢條線呢，就係一條嘅圓垂線啦，因為大家呢都嘅 X 坐標呢都係-3，佢哋兩個呢都係住喺-3座嘅喎。咁但係呢一度裏邊呢，呢個四邊形呢又唔係平行四邊形，亦都唔係長方形，亦都唔係梯形嚟㗎嘛。咁所以我哋呢，如果要計算呢一個嘅即係四邊形嘅面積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需要用到分割法或者填補法啦。咁其實喺呢一題裏邊呢，你用分割法又得，或者呢係用填補法都得嘅。嗱，分割法嘅話呢，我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啦，就係如果呢佢係分割法或者填補法呢，同我哋嘅原則都係一樣啦，就係分割嗰條線呢都一定要係水平線或者係圓垂線呢先至可以嘅。咁喺呢一度裏邊呢，咁我哋可以用呢呢個位置呢去到分割啦。OK， 拉咗一條嘅圓垂線落嚟，咁就會見到左邊呢係一個梯形，而右邊呢係一個三角形。咁你揾翻呢一個嘅坐標，就可以去計翻晒呢所有嘅嘢㗎啦。咁但係呢一題呢，佢就俾咗你就唔係咁樣。我覺得其實咁樣拉條紅色線落嚟呢，仲簡單啲添。咁而喺呢一題嘅裏邊呢，其實佢就係即係喺呢個 E 同埋 D 嘅位置呢，就拉條虛線喺呢個位置，就揾翻 A 嘅坐標出嚟啦。咁而呢個 A 嘅坐標呢，就係首先睇翻A 同邊個住喺同一棟先。A 同 BE 咧住喺同一棟，大家咧都係住喺-3座，咁所以 A 嘅坐標 X 坐標係-3，而 A 同邊個住喺同一層咧？同 D 住喺同一層喎，咁大家都係住喺5樓，咁所以 A 嘅坐標咧就係-3.5啦。咁我哋如果要計翻呢個梯形嘅即係 ABCD 嘅面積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用翻上底係 AD， 下底係 BC 啦，跟住之後高就係 AB 啦 ，OK， 上底係 AD， 下底係 BC。咁因為點解要以呢兩個為上底下底？因為 AD 同埋 BC 咧係一條嘅水平線嚟㗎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如果計算呢度嘅話咧，就計翻咧上底就會係等於乜嘢咧？1減-3就等於4個單位。下底咧就會係下邊呢個底就係3減-3啦，係咪？3減-3就會等於6個單位。高就係頭先漏咗寫添，唔緊要啦。嗱，高 AB 咧就係
大家嘅 x 坐標都係-3，咁然後就揾翻高 AB 咧，就係、高個 y 坐標減低個 y 坐標，5減1等於4個單位啦。然後咧就計翻呢個嘅梯形嘅面積，就用翻公式啦，就會係等於括弧上底加下底乘高除以2啦。咁就會計到答案就等於20個平方單位嘅。咁同樣地，其實跟住第 B 嗰個嘅部分呢，就係計翻呢個三角形 AED 嘅面積。OK， 呢個 AED 喺呢一度啦。咁同樣地都係啦，呢個底呢，同樣就係呢個梯形嘅上底嚟嘅。OK， 咁所以直接就答翻呢三角形嘅底呢，就係 AD， 就唔使計啦，抄翻上邊個上底就係4個單位。然後呢，今次三角形嘅高呢，就係 AE 喎，AE 呢就會係5減3等於2個單位。然後就計翻呢三角形 AED 嘅面積，就等於呢底乘高除以2，咁就會等於呢4個平方單位啦。咁最後我哋因為呢一題呢係用咗填補法啊嘛，咁我哋就將呢大嘅梯形 OK。咁我哋要最尾要揾翻呢個4邊形嘅面積呢，就將原本呢個大嘅梯形啦，就係20個單位，再減去呢嚟俾隻老鼠食咗個三角形，就係20減4啦。剩低嘅大小幾多呢？就係16個平方單位啦。OK， 好，咁大致上呢，第二題呢就係丁部第二題呢就係咁做，其實我覺得都唔算好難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呢就落去後邊第3題啦。OK， 咁一題就係全等三角形嘅題目啦。嗱，你見佢呢呢個兩個三角形呢黐埋一齊喎，不如呢我哋就將呢個三角形呢分翻開去先啦。咁一個呢就係咁好明顯地呢度有兩個三角形。QRP， 另一個三角形呢就係 UST 嘅。咁你呢度呢要睇清楚呢條題目俾你嘅嘢係啲乜嘢喎？嗱，佢題目佢俾咗你嘅嘢呢係 PU 等於 RS，PU 呢只係 PR 裏邊呢其中一個小部分啫喎。不如呢，我將既然中間你 PR 中間有個 U， 同埋呢一個嘅US 都係一樣啦。US 嘅中間呢有個 R 嘅 ，OK， 係 RS 係等於呢個 PU 喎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住呢個 PR 呢條長度呢，喺中間呢個位置呢，我整多個 U 點喺呢一度。同埋呢 US 呢一條線中間呢個位置呢，我都整個 R 喺呢個位置 ，OK。咁而家佢就話俾你聽呢 PU 係等於 RS 喎 ，OK。PU 等於 RS， 即係呢條邊同呢條邊係一樣嘅喎。咁我喺呢個位置畫一畫俾大家先。另外一個呢就可以直接用啦 QR。即係呢條就等於 TS 就係呢一個嚟噶嘛，咁我就用另一個就係呢個啦。咁再睇下呢題目有冇啲乜嘢即係已有嘅資料先。仲有一個20度喺呢兩個喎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將第三個嘅條件呢應該就係20度係呢個，同埋呢個位置呢都係20度啦。咁驟眼望落去呢，咁你都應該感覺得到呢，用個原因係咩嚟嘅？咁雖然佢淨係話俾你聽呢，呢個 PU 同埋 RS 呢係相等，但係其實你有冇留意得到呢？呢個係 UR， 呢個都係 UR 呢？呢兩條邊係應該係咪都會係一樣㗎？因為佢黐埋一齊係一條公共邊嚟嘅噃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，
如果係咁嘅話咧，PR 同埋 US 咧呢兩條邊照計都應該係長度應該係相等嘅喎。咁所以其實呢兩個三角形咧就會係互相全等嘅原因咧，就係呢個啦，就係 SAS 啦，兩條邊中間咧夾咗一個嘅夾角20度喺當中嘅 ，OK。咁而我哋如果係即係陣間點樣去證明咧？咁我陣間去再講一講啦。咁而呢一個位置咧，教大家點樣去寫翻咧個原因先啦。OK。嗱，因為呢度裏邊咧就有啲麻煩喎。OK。咁我哋不如用咗呢一條邊同埋一隻角先啦。咁唔係我哋好靈活噶嘛。我哋即係唔需要即係一定要係照翻我哋平時咁寫法。咁我哋見到有啲乜嘢有嘅嘢，我哋咪用咯。例如呢個係20度，呢個係20度，咁即係話 R 同 S 咧，我就當呢兩個咧就係1號仔啦。然之後咧綠色呢條邊咧，大家知噶嘛，但係一樣噶嘛。咁綠色呢條邊對面嗰一點咧就叫做2號仔啦。OK。咁 QR 嘅對面嗰一點咧，即係 P 咧就係2號仔。另外呢個 TS 嘅對面呢一點 U 咧就叫做2號仔。咁跟住剩翻嗰一個咧就叫做3號仔啦，即係 Q 同埋 T 咧就叫3號仔。咁所以我哋首先咧可以即係寫翻個原因先。咁我可以寫喺呢個位置，所以咧三角形1、2、3號仔 RPQ 咧就會係同右邊嘅1、2、3，即係SUT 咧係SUT 咧係互相全等嘅。咁而個原因咧就係 SAS 喎。OK。咁我哋從簡單嘅邊開始做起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從簡單嘅邊咧開始做起，即係第一個 S 咧就係比較簡單啲，第二個 A 咧都係比較簡單啲，第三個 S 咧就係比較深啲嗰個咧，睇下點樣表達啦。咁首先第一就係第一條呢兩條邊咧就係31啦，3號仔1號仔就係 QR 咧。就同呢邊3號仔1號仔咧就係呢個 TS 咯喎。OK， 係相等嘅。原因就係題目俾咗你㗎啦，就係已知啦。咁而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嘅唔可以叫角 R 咯喎。OK， 因為咧你角 R 咧唔知係角邊一個 R 啦。OK， 咁你要寫翻呢個位置就寫角 QRP 啦。OK，QRP。就會係等於咧312就對翻個另外嗰邊嘅312咧就係 TSU 啦。OK， 就等於20度。咁其實呢一個咧都係題目俾咗你嘅嘢，都係已知嘅。咁但係第三個咧就難啲去表達啦。嗱，第三個咧就係要從呢個 PU 等於 RS 呢個位咧開始寫起。OK，PU 等於 RS 咧係題目話俾你聽已知嘅嘢嚟嘅喎。咁跟住之後咧而 UR 咧UR 咧同埋 UR 咧又係相等喎。左邊嘅 UR 同埋右邊嘅 UR 咧又係相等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嘅公共邊嚟噶嘛。咁下一步咧就係點樣去表達佢咧？就係因為咧 PU 加 UR 咧就應該會係等於 RS 加 UR 嘅喎，係咪啊？你諗下呢度左邊呢兩個PU 係等於 RS，UR 又等於 UR 嘅話咧，咁應該咁講而家有一個方程式叫做 PU 等於 RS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喺左邊同埋右邊咧，同時加一樣嘢叫做 UR。咁其實喺個天平咧，左右兩邊咧係冇影響嘅喎。咁而 PU 加 UR 咧係啲乜嘢嚟咧？PU 加 UR 咧其實就係 PR 嚟嘅喎。
咁而RS 加 UR 咧係等於啲咩嘢咧？就係呢條 US 嚟嘅。咁所以第三條邊咧嘅 PR 等於 US 咧就係咁樣去證明出嚟。咁而最後咧你就可以即係寫翻呢一個三角形 RPQ 係全等於三角形 SUT SAS 啦。咁呢個就係 A 部分咧，即係你要證明嘅東西。咁然後咧 B 部分咧就係佢另外俾多一隻角你啦，就係俾咗你呢個角 PQR 等於35度。咁我望一望下先，角 PQR 等於35度，即係呢隻係35度咁解啦。咁而角 PQR 等於35度咧，我喺呢個位置寫低先，呢隻係35度咁解。咁要求嗰隻角係啲咩角咧？要求嗰隻角咧就係 TUS 嗰隻角，即係呢隻角係等於幾多 ？TUS 等於幾多度 ？OK 問號。咁其實我哋就係要用翻咧第 A 部分咧證明咗嘅結果啦，就係既然我已經證明咗呢兩個三角形係互相全等嘅話咧，咁要揾翻呢個 TUS 呢隻角咧，咁我就對翻呢個2號仔啦。咁其實就係呢個嘅QPR 呢隻角嚟嘅喎。咁我哋可唔可以揾翻 QPR 呢隻角啊？應該可以嘅喎，因為呢個三角形係三隻角加埋一齊係等於180度噶嘛。要揾翻呢個 QPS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咧喺B 部分咧，就首先喺呢個嘅三角形 PQR 嘅當中咧，就去揾翻呢隻嘅角 P 係等於幾多？角 P 應該就係等於咧180度減35度減20度。原因咧就係三角形內角和嘅。咁你應該咧就會計到個答案等於125度。哦，原來呢隻角咧係等於125度嘅喎。OK 嗱，呢隻係125度。咁我哋最尾咧就可以用翻全等三角形嘅對應邊咧，就去揾翻呢隻角 TUS 咯喎。咁呢隻角 TUS 咧就應該係等於呢一個嘅角 QPR 呢隻角啦，即係角 P 啦。等於角 P， 亦都會係等於125度嘅。咁原因咧就係上全等三角形嘅對應角啦。好，咁就完成咗咧第三題呢一題嘅長題目咯喎。咁我陣間縮短少少俾你，方便你咧去睇啦，同埋方便你去抄啦。OK。好，咁呢一個嘅講解咧，大致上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咁有咩問題咧，喺 WhatsApp 嗰度咧去問我啦。OK，好，咁我哋講住咁多先。好，各位同學再見。